阿表，你知唔知點解到而家你仲係單身啊？點解啊？因為你太過精。我精？嗯，精有咩問題啊？咁梗係有問題噶。你睇下嗰啲男個一黐埋你個度，你就好似叻唔切咁。人哋啲咩開口講啫，你就知道人哋講乜啦。啊，你真係好似打咗嗰啲防渣男疫苗咁，咁點解唔死得噶？人哋約你入翻，你又唔去；約你行街睇電影，你又唔去。我真諗唔明啦，你個腦係咪裝咗反詐騙 APP 噶？阿表我乜嘢我啊？照咁樣發展落去啊，我睇你都唔知幾時先可以上到愛情個苦啊！我睇到你60大壽嗰陣時，你仲係單身一個人啫。睇下你個樣，乾成點個樣，我睇可能都生晒禽路網咯。阿表咁我應該點做啊？你應該俾個機會人哋，如果相處得好過，咁咪喺埋一齊咯。如果相處唔啱嘅話，咁你都有得爽下噶。阿表我明啦，最緊要自己開心，自己有得爽。我要做阿蓮。係啦。靚仔，受唔受溝啊？你而家啲女人咁直接咁開放嘅咩？依家咩嘢社會啊？我哋直接啲唔好咩？講點樣先受溝？佢起碼話都帶人去睇睇電影、行下街、入碗雲吞麵、整條腸粉啦。得冇問題，今晚去接你。係好點啊？咁你而家去邊啊？我而家去攞菜媽啊！唔去得唔得？唔去你養我嘛？咁你幫佢攞菜麥啦，有福字唔識享。好似我咁可愛嘅男人，有咁容易俾你得到咩？前面有幾個鏈，唔知道邊一個堅，有個高啲，有個低啲，仲有幾個平原。狗仔，嚟過年整翻個利是俾你哋先，一人一個唔使爭，唔好急。嚟呢個你嘅及你，新年流流順順利利喎嚇。記唔記得我哋嘅好啊？聽日要攞利是啊？點攞啊？啊！聽日我哋見到人哋如果唔俾利是我哋嘅咧，我哋就不斷咁睺佢，咁吠佢，知道嘛？記唔記得我哋嘅好啊？不達到目的誓不罷休，不達到目的誓不罷休啊！知唔知啊，狗仔？記得咯噃？好夠，係咁咯，係咁啊，係咁去攞利是咯喎啊！阿強喺度做乜嘢啊？喺度摘白蛙脆嚟攞塊近湯咧。喂！琴日聽人講有條女溝你喎，係咪真㗎？係，我知佢想溝我，不過我仲諗緊啫。好似你冇應承佢啫，一睇佢咪良家婦女啦，你睇佢個樣生隻姣斯陣都，到時攞佢又排個年飯，咁就晚晚一齊招風人刁。阿嬸，你想同我爭仔嘛？你有冇你發咩神經啊？我係佢三娘啊，唔信你乜問阿強？阿強，佢講嘅嘢係咪真㗎？佢係我三娘嚟噶，你做嘢冇咁衝動好唔好？唔好意思啊，三娘搞錯，唔好意思。冇咁衝動啦，唔好咁啦。阿強，你遲早係我嘅人，今晚就嚟接你。嗱，你睇睇個女人，滅爹你啊，都咁囂張啊，到時又排蝦死你啊！三娘聽你咁講，我好怕，我都快中個娘先啦。食之芙蓉王，一世唔使彷徨，食之雙喜，做翻自己，整之1906，清熱又解毒，整之晏吉，餐餐食排吉，整之五葉神，唔使兩頭痰，整之黃鶴樓，乜都唔使受，索啖金陀，唔使成日暈陀陀，飲光食光，身體健康，細個唔讀書，大個做運輸，忠直，中書乞食，炒菜冇油唔過青，同人講嘢冇人聽，瘦田冇人耕，耕墟有人爭，冇錢我就頭痕，有錢我就身痕，少數怕長計，慳錢最實際，問世間情為何物？其實就揾笨柒，但係佢對我痴心一片。佢當你黐鳩撚線。強哥，我想日招啊！日招？而家都日光日白，不如今晚先日啦，好唔好啊？我講嗰啲招啊！嗰啲招穿霸噶，唔制，我要日。你真係要日？你死就死啦！做乜嘢？又話日招唔同我咩啲你睡覺咧？係唔喐咧？BB 冇有使驚，有我喺度。強哥你真係好嘅啫。係好點啊？強哥。
今日我係你嘅新嘅代課老師，教你泰文，跟住我讀。談閪友，鹹閪友，認真啲。談閪友，鹹閪友，咪溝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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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拉屎，嚇你拉屎，咪閪，咪閪，咪閪，咁咪咪閪，奇撚怪，屌乸嘛，屌你阿媽，屌乸嘛，咁咪屌你阿媽，屌乸嘛，仆街未？屌你阿媽仆街咩？唔好笑，屌乸嘛，仆街未？屌你阿媽仆街咩？下次同泰國朋友玩完，應該點樣講？我知啊，老師，屌你阿媽仆街咩嘛？係啦。兄弟，一睇你嘅手相咧，就知道你冇發財命噶啦，成世都係瞓苦命。但係你兩餐又冇洗休喎，兄弟，因為你跟得個好老闆，所以你嘅命格咧就係命中無福，成世都係奴才狗。相就睇完啦，成為3蚊雞啊喂！喂，僆仔，你想博賴啊？唔俾錢啊？啊，3蚊啊！耶，你睇佬，你想唔俾啊？啊？你睇到嗌緊支呀？啊？喂，快低到啦喂，你哋出嚟攞快低。你叫咩名？先唔攞，你先唔攞，你走過嚟做乜嘢啊你啊？先唔攞啊！你先唔攞，你就冇阻住人哋口，人哋攞先。呸！我個名叫先唔攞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嗱，個分你個。真係乜嘢病都有噶。你叫咩名啊？你先講，乜嘢我講先啊？咁我咪講噶啦咩？我問你啊，叫咩名啊？你先講。你先講，咁我咪講噶啦咩？我話我個名啊，叫你先講。你講清楚啫嘛，搞到我仲以為我講先添。你先講啦，個你噶。名都唔識，真係唔時都有新聞聽喎。你叫咩名？唔想攞，你唔想攞，你走嚟度做乜嘢啊？我個名叫唔想攞。吓，你有咁個名嘅咩？你抄先啦。哦，啊，真係有喎，嗱，個你個。再邊有人都有嘅。喂，你叫咩名啊？史振香。啊，阿婆，你講多次添，你叫咩名話？史振香啊！阿婆，你入嗰啲乜嘢配方嚟㗎？點解你小茴香㗎？我話係史振香啊！咁咪史振香，咁我冇話佢臭啊！我話我個名叫史振香。啊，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唔會，等我睇睇邊份賣低你嘅先啊。嗰個唔係喎。哦，嗱，嗰個真係你喎，史振香。